Hello，大家好，我係 Jackie，都係啦，好多謝大家收睇我 JY 睇樓團呢個頻道啦，希望大家可以支持下我啦，幫我點一個讚，訂我頻道，可以嘅幫我分享一下出去咁樣啦。嗱，如果睇過我嘅短片，覺得啲單位或者屋苑啊，你有朋友揾緊樓嘅，呢啲屋苑單位適合佢嘅，幫我分享俾佢哋睇一睇咁樣啦。嗱，上一集我哋就睇咗一個兆康站側邊啊私人屋苑、大型屋苑蝶欣亭一個靚裝兩房、靚改間嘅租盤啦。咁今日咧，我哋又都係睇翻兆康站側邊，咁應該咧就係睇翻一個應該全香港嘅港鐵上蓋咧係重鐵啦，不過就算輕鐵都應該冇咁筍嘅啦，即係一個咧兩房大兩房嘅間隔咧100蚊釐人費，咁首期咧應該都唔使30宗啦，最少做到9成按揭咁計咁咧個單位係點樣？我哋而家就去睇一睇。好啦，嗱，我哋先睇廚房。我哋嗰度睇呢隻咧就係冇玄關位嘅兩房啊。咁都係講過噶啦。如果冇玄關位嗰隻兩房，個廚房咧就會呈現少少五角形咁樣啊。嗱，大家可以睇到，如果冇裝修嘅情況呢啲係好舊款嘅裝修睇到啦。咁洗衣機擺喺度，可能雪櫃擺喺度咧，咁有少少逼仄嘅感覺嘅但係如果裝修完之後咧，雪櫃擺喺度，大眼雞收埋咗喺個廚櫃裏邊咧，咁就會舒服好多噶啦。就算做到 U 型嘅廚櫃都冇問題嘅。跟住廚房出翻嚟客飯廳，咁咧呢邊應該係飯廳啦，就3.15米。咁咧客廳嗰邊咧就2.4米，總長度咧就4.95米。不過咁呢隻間隔咧，有啲人會倒轉咗嚟擺都有嘅，因為呢度咧個距離相當大啊。呢度做咗一個櫃。呢度亦都可以擺翻張4至6人嘅餐台 ，OK 冇問題啦。我成日都話啦，如果中意睇大電視或者遠距離睇電視嘅朋友咧，咁梳化擺嗰邊，電視機擺呢邊。咁呢個電視咧咩 size 你自己中意啦，我70寸閒閒地啦，係咪？今日呢邊我哋就係原裝嗰個客廳，呢度2.4米咁3座位梳化電視機50寸。慳地冇問題中意兩邊擺都得嘅，自己中意。呢一隻積我曾經講過，我比較中意呢隻間隔就因為咧，我哋望出去咧係唔會望到隔離嘅單位嘅。呢個單位都係望翻完整啦。至於梳化呢邊啦，飯廳其實呢度仲有一個空間嘅。雖然呢個單位係冇玄關位但係呢度咧係足夠你可以做得到鞋櫃都冇問題嘅。好啦，入到嚟洗手間，洗手間咧又唔係想象中咁惡劣啦，都保養得算 OK 不過咁，我相信呢個單位應該買翻都全部爆晒佢噶啦做咗幾缸啦但係1、2期咧佢係有一個氣窗位嘅，就唔會好似3、4期咁呢度有一隻大窗喺度嘅。嚟到第一個睡房，size 係1.95米、2.15米。之前你有見過我介紹過，即係對上之前睇嗰間兆康院你見到啦，雙人床，一邊衣櫃。但係如果你將佢改做趟門的話咧，呢度可以再買翻一張咧書台都冇問題。咁都係啦，呢個景觀咧都係望翻自己個遠景嘅。嚟到主人房 size 都係1.95米，但係乘以3.1米。我講過啦，如果兆康院咧兩隻3房間隔，兩隻中細兩房嘅間隔，
啲房嘅闊度都係1.95米至2米嘅啫。如果你真係要擺一啲咧比較長嘅7尺床嗰啲咧，又唔想將床物打直擺咧，你亦要揀士多房嗰種揀㗎啦。但係咧呢度咧一般4尺4尺半嘅床咧冇問題啦。咁嗰邊擺完衣櫃咧都仍然足夠可以擺個5桶櫃啦。呢度做張梳妝台仔都可以嘅。同埋呢一隻房呢個間隔咧，佢個主人房咧係有2面窗添嘅。單位睇到差唔多啦，咁今集咧都係一個短視頻啦，咁我所以又唔會理翻，亦都唔會詳細慢慢去介紹啲交通配套嗰啲咁樣噶啦。咁都係物業嘅資料同埋價錢，咁我就會打咗喺描述欄嗰個位置嘅。咁大家想睇價錢咧，就去嗰邊睇一睇啦。因為咧我影片呢度講咗價錢咧就改唔到，咁希望大家可以高抬貴手點一點嗰邊去睇一睇啦。咁雖然話唔會慢慢俾分啫，但係都講簡單嗰啲嘢嘅。咁兆康苑4期20座4000幾戶咁就8284年入伙。咁咧跟住咧就係講個交通兆康苑兩鐵上蓋就屯馬線啦，對外啦，即係都係咁講啦，由元朗錦上路荃灣呢個美孚南昌呢度出到尖沙咀紅磡跟住東九龍即係九龍城跟住沙田入到去馬鞍山跟住咧其他嘅就係輕鐵啦，輕鐵就係我都講成兆康係一個中轉大站嚟嘅，所有元朗天水圍要落嚟屯門嘅輕鐵都係必經兆康站嘅。同樣地，屯門上去元朗天水圍嘅輕鐵亦都係必經兆康站啦。咁所以咧對外咧兆康嘅交通都應付到嘅。除咗鐵路之外咧，咁巴士線咁10幾條巴士路線葵芳、元朗荃灣呢個九龍站香港島機場呢個深圳灣口岸、上水粉嶺講基本上成個香港好多地方都去到㗎啦。咁講完交通咧，就講簡單嘅配套啦。咁兆康呢個商場啦，咁有間酒樓啦，有幾間餐廳咁啦，有間麥記啦，亦都有啲簡單嘅民生商店啦。如果唔夠嘅，隔離喺呢個欣田村嗰邊咧，會有冷氣街市，更加多嘅酒樓餐飲嗰啲可以選擇嘅。咁另外啦，就屯門兆康站咧，上高都會有啲商鋪啦。咁如果你話我行街買衫睇戲嘅，兆康站坐喺度站內停站，咁就 V City 啦、屯門市廣場嗰啲啦。想更加多嘅選擇咧，可以去呢個元朗站營點啦。今日介紹兆康苑嘅單位就差唔多啦，講埋啦。即係咧呢個單位好老實講，方向唔係好靚裝修亦都冇乜一定要整㗎啦。呢個單位出嚟裝修不過問題一樣嘢，我相信你喺全香港嘅鐵路上蓋7000幾蚊一尺樓可唔可以買到咁大間嘅兩房咧？同埋呢個單位純粹係買價格啦，買層數啦同埋買個位置嘅啫如果你喺香港其他地方揾得到嘅，咁都係恭喜你啦。如果冇嘅，咁可以過嚟兆康呢個單位度睇一睇啦。今日介紹就差唔多噶啦。另外就係話小弟咧喺呢個 Facebook 面書嗰度咧，仲有一個專頁嘅屯門西鐵兆康地產站咁有更加多嘅物管廣告拍唔到片嗰啲，我哋啲相都要擺咗喺嗰度，同其他租賣嗰啲宣傳廣告都有嘅。可以去嗰邊揾一揾添啦。今日介紹差唔多啦，多謝大家，拜拜。